歡迎嚟到 Doctor Low Psychology 嘅 Side Purpose Podcast。好耐冇 update 啦，咁今日機緣巧合咧，揾到一位我覺得嗰個 journey 都好有特別嘅一個受訪者，叫阿 Joyce。咁啊，Joyce 喺呢度啦嚇，歡迎阿 Joyce 嚟到我哋呢個 podcast。咁啊，請阿 Joyce 都介紹下自己先。係，大家好啊！咁我係 Joyce 啦，咁我就而家就係一個插畫師啦，但同時都有一份正職嘅，即係啱啱喺 Poly 讀 Digital Media 畢業，啱啱好一年啦，就出嚟做嘢，跟住就喺一間公司度做緊 in-house 嘅 marketing 同埋一啲 graphic design 相關嘅嘢啦，跟住一路就接緊啲 freelance 啦，因為以前就去開啲 NGO 玩啊，同埋以前 Poly 都有啲 connection 啊，跟住佢哋就會即係 NGO 嗰邊就會俾啲 event 嘅 poster 我 design 下，跟住就成為咗我依家插畫師之路咁樣。係啦，Poly 嘅畢業生。咁啊，啱啱畢業咗一年咧，仲以為讀呢啲設計類型嘅嘢咧，咁我相信你即係 AI 嘅衝擊真係十分巨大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俾一啲聽眾咧？如果佢係即係想去做 designer 啊，或者係相關嘅行業嘅人，你分享下實際喺職場上面 AI 嘅衝擊究竟有幾大？其實喺香港咧，即係不嬲都人哋話即係入行設計係慘過食咩咁，係啊，乞食咁跟住啦，跟住就加上即係依家呢啲畢業生就 AI 又好大衝擊啦，失業率就好高啦，有時 graphic design 啦。咁其實我自己呢份工咧都AI 其實幫咗好多嘅，幫即係嘅 AI 唔會直接取代你。AI 即係依家有句 quote 就係話 AI 係取代啲唔識用 AI 嘅人，同埋冇乜審美能力嘅人。係咁咧，其實你即係話晒都讀咗幾年書，又有啲 basic 嘢，咁都有一定審美能力嘅，即係我相信自己。跟住其實係 AI 係幫你 upgrade 緊你嘅作品咯，咁我就唔會話佢係取代我。咁用喺我份工作邊一方面咧，就係如果即係我哋要影 product 相，要 gen 一啲 model 出嚟去。即係去 carry 呢啲 product 咯，咁就唔使有一個真人嘅 model 喺度咯，或者依家 ChatGPT 依家 upgrade 到可以幫你即係 social media 啲 post 分 layer 啊，跟住你啲 post 又可以叫佢幫你，即係幫你手去即係入一啲 prompt 佢又 generate 一啲嘢咁樣，有呢啲係啦，你反而覺得係一個幫助啦，亦都係主要都係啲唔識用 AI 嘅人會比較驚啲啦。係冇錯冇錯，即係你覺得係正面嘅，你都係中意用 AI 嘅。係啊，咁我都係嘅，我都用好多嘅。係啦，你用咁啊好好。邊一個多啊？你用 我 Gemini 而家有得用啦。咁以前好多封鎖嘅時候都係用 Poe.com 入邊好多閹割版嗰啲唔同嘅工具啦。係，冇錯。係咯。咁我有玩 Laura 添啊。哦，Laura Laura 你有冇試過？即係 冇啊，係點？train 唔係 train Laura，即係 train 一個人出嚟嗰啲咯，即係 哦，Comfy UI 嗰啲啊。哇！呢個係涉獵到嗰啲後台啲嘅比較 係啦，即係嗰 AI，即啲係咩導明嗰啲啊？係啦我近排聽 ，open YouTube 係呢啲咯。open source 嗰啲大模型咧，即係你哦，將10張相擺入去，跟住佢會 train 到一個 Laura，即係一個 main character，跟住你每次 generate 就會有一個類似嘅人樣出嚟嗰啲。嗯，我曾經有玩嘅，我唔知攞嚟做乜咁，不過我有玩下。我唔記得涉獵下，我都想係啦，即係佢越出得多咧，就探索嘅嘢就越不過我多咯。真係跟唔切，完全跟唔切。係啊，太多啦，真係啦，係。太多太即係你誇張。每隔幾日就出一個，跟住你完全係快到你，即係係啦，係即係出唔到嗰完啲。全跟唔切，完全跟唔切，都係想睇下自己有啲咩想去玩就玩下咯。冇錯冇錯。係啦，係啦，加埋而家有好多 video 嗰啲嘅話就都冇乜去玩，因為嗰啲都一嚟貴啊，
係咯，係啊係，幾貴咯，係咯，俾個月費，冇錯啦。咁所以都係喺度不斷涉獵緊啲 AI 嘅嘢。係咁咧，即係 AI 啊，Joyce 覺得係一個唔錯嘅工具啦，對於設計行業入邊嚟講。咁嗯但係你呢個背景，你設計呢個你讀緊啲係正規嘅一個設計嘅 training 啦，嗯咁都去幫到你去建立咗一個副業咁樣嘅嗯嘢。因為 Joyce 除咗係而家一個 full time 嘅，即係打工仔啦，亦都有一個嗯，插畫師嘅身份，係咪？係係，我見到你有兩個 IG account 都係插畫師嘅哦係啊。身份，有咩分別誒，嘅呢？個兩個 其 IG 實咧，account？我掉低咗個兩個插畫 IG，即係一個就係比較即係有一個係比較 emo 啲嘅，一個 happy 啲嘅，就係義務啲畫緊，OK。我講happy 啲嗰個，其實係我 main 嘅 account 嚟嘅。咁嗰陣時咧，因為好似卡哇都谷，係 Colorado，跟住咧嗰陣時係take 緊 gap year，即係就係幾年前啊，即係副學士升緊大學嗰陣時，嗰陣時好迷茫啦，唔知你 自己想做 HKCC 咩，啊？係啊，HCC，哦，你咪識海活啊佢哋咯哦海活，哦佢好似唔係我個，E 個。Reva Vera 哦啊啊嗰啲，Vera 識，海活好似唔係 VC 嗰邊，所以就唔係一哦，OK OK，明哥咧，跟住明哥係咪啊？哦明哥都識，明哥哦，你 HKCC 冇咗啦，知唔知紅磡灣？，sorry 咩話？紅磡灣冇哦哦咗咧，哦哦係啊，你紅磡我唔知啊，冇 灣翻學噶 update 過，嘛？冇 update 過，我以前 我乜 HKCC 教咗好多年嘅，哦真係你教你係啊，教嗯psychology 係啊嘅，係啊，哦，I see，嗯，哦好啦，繼續，誒係啊，咁係講翻，跟住就好迷茫啦，唔知自己想做咩，跟住就睇外國嗰啲 YouTuber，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嗰個。誒，叫做 Kidnaps 啊，即唔識，係有個豆嘅，係啊，仲有嗯一個叫 Coolman Coffee Dan 啊，即係佢哋兩個都係好出名嘅 YouTube channel 嘅創作者啦，跟住就參考佢哋啲片去，即係覺得好似畫啲 Q 嘢都幾啱自己喎，跟住就嗯開始咗畫兩隻青蛙，即係主要係都係一啲治愈啲嘅畫風啦，想療愈人哋咁樣啦。咁at the same time 嗰陣時，除咗係畫自己啲嘢之外咧，仲即係我就嗰陣時冇諗過做 full time 住嘅。係，咁就去咗幫一個插畫師，即係好似炒散咁，做佢個 嗯 assistant。咁嗯佢主要做嘅嘢就係去唔同一啲學校啊，去畫 murals 啊，即係嗯同埋佢自己都有好多 freelance job 要搵人幫手啦，即係嗯有啲 gallery 又要即係邀請佢擺畫展，又要佢啲畫就要幫手上色啊咁，跟住去咗佢嗰度學嘢啦。咁學下發覺自己即係個專注力都係喺創作嗰方面咯，係即係自己係，會有興趣好多咯。同埋嗰陣時即係會喺條街度咧，我記得係咪觀塘嗰邊啊摩士登公園咧都有佢啲壁畫嘅。咁嗯嗰陣時就第一次係同嗰陣時個老細係畫一個200米長。即係喺佢哦個牆哦哦，身，即係球場個公園牆身嗰度畫壁畫啦。嗯跟住就即係畫緊嘅途中咧，就無啦啦有個路人過咗嚟，就同我搭訕咁樣話即係佢話我自己即係有啲情緒問題，好似困咗喺屋企好耐，即係見到呢啲咁 colourful 嘅嘢就覺得好開心咁樣，跟住嗯就覺得如果係繼續做即係創意呢類型嘅嘢，好似都嗯幾 inspire 到人喎，咁樣就嗯，就繼續落去咁樣。咁呢個係係一個好有意思，亦都好有意義嘅一個誒最初心嚟嘅喎，呢個係冇錯冇錯，都可以咁講。係啦。咁我見到有 Berry 嘅 Matcha，就係你兩個
主要嘅哦，兩隻青原蛙，型啦，兩隻青蛙啦。係啊，咁我覺得你都做咗好多唔同嘅 collaboration 喎，有係啊，即係好多餅譜啦、T 恤啦，病到，係咪啊？仲有係啊，啲tote bag 啦嗰啲咁好病，樣嘅，係啊。係你點樣去揾到呢啲機會？本誒身有 connection。都唔係嘅。咁就唔知幾時開始，哦，好似係23年開始，跟住就嗯開始咗擺第一次嘅市集，咁就嗯係插畫文創展啦。咁即係嗰陣時又要學校啲功課又要做啦，跟住又要準嗯備個文創展啦，因為好大壓力嘅嗰陣時，但係都好努力去準備嘅。咁就即係慢慢哦，同埋文創展入面啲插畫師都好好咯，即係好肯即係同你傾偈啊，跟住都即係獲得咗好多嘢，跟住就慢慢標下標下，即係畫多咗嘢啦，跟住就開始有啲人會嚟揾你合作啦，咁樣就嗯，係咁樣你發。你覺得咧，而家呢個世代嘅人咧，係咪其實都係需要有一個 side business 咧？即係好似嗯，你咁樣，唔一定要話哦發達嘅 business，或者 at least 有一個 side hustle 我覺去。得。for 我嚟講係要嘅，因為即係有時我呢啲係唔係好坐得定喺 office。其嗯，實你叫我朝九晚六咧，我依家係我感覺到好辛苦，而家係嘛？而家就係啦，full time。係啊係啊，其嗯實係辛苦嘅，但係你又話，即係我係坐喺 office，我就覺得辛苦咯。但係唔係佢工作內容本身辛苦咯，因為嗯我就係 keep 住要不停走動，不停要同人誒有一個建立個 bonding 啊，我先會覺得有意義咯。你叫我嗯，平時長期對住喺電腦度，其實我係唔係好做到嘅，講真。係即係個 係。side hustle 就係為咗幫我自己去同外面嘅世界去建立 bonding 咯，即係同嗯，埋揾到我嘅意義咯，呢個係。咁你覺得你而家你個插畫嘅 side hustle 咧，俾到你啲咩生命中有啲咩意義啊，或者係得着咁樣？嗯，我會覺得即係當然人哋見到我畫得靚啲嘢，我會開心啦。但係我更加 enjoy 係同即係譬如同啲客去傾，即係點樣去做成個 project 嘅嗯過程，即係都會令我覺得好有滿足感咯，同埋嗯見到佢哋中意份嘢，會覺得好開心咁。嗯嗯。上之前就有一個路人就話，我見到呢啲充滿色彩嘅畫，咁我都好治愈啦。咁呢個都俾我都相信都俾咗好多鼓舞你啦，嗯，係咪啊？係啊，係啊，冇錯冇錯。有冇因為呢啲咁好嘅經歷咧，令到你會喺個副業嗰度會有啲咩特別嘅目的或者目標，想去繼續發展落去咁樣？目標啊，嗯。我諗第一樣先搞掂自己嘅生計先啦，生計先係啦，係係啊，啦，希望有多啲工作啦，我都好老實嘅。跟住係。我希望即係依家畫多咗人哋嘅嘢咧，就少咗自己嘅嘢啦。即係要 keep 住，即係個目標就係希望自己會儲多啲畫啊，有係啊，我可以見你嘅嗰個冇 update，好耐冇 update 咗喎係啊，，keep 住係啊，你因為真係太快忙。快啲 update 啊！係啊，係啊，係啊，即係都好多人俾意見我嘅話，一月二誒，號啊，上個 post 係1月2號啊，係啊，係我啊，提埋你。係啊，係啊，跟住唔好淨係賣 Q 咯，希望之後即係會希望多啲更加有內容嘅嘢出現咯。哦，係啊，古我仔咁係希望樣係咪？係啊，有古仔，我希望自己會畫到繪本啊，或者自己搞畫展嗰啲，即係呢啲都係即係長線嘅目標嚟噶。其實都唔係冇可能啊，我哋香港都好多有例子啦。係啊，係啊，即係其實繪本，譬如話咁多嘅公仔啊、兒童繪本啊嗰啲，我諗係好重要。雖然而家冇人睇書啫，就話就咁話啫。但係細路仔 bedtime story 都係要本書喺手㗎，我覺得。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好多機會嘅，係係咯。好多啲。即係如果係
可以再多啲 po 啊，即係我哋做 Instagram 都會知道，一唔 po 就冇人睇啊。係啊，冇人睇啊，啲 係 followers 開啊，始流失噶啦，已經。係啊，全部其實而家我覺得呢個年代咧，同以前真係好唔同。而家咧基本上都冇人會撳 follow 掣。哦，我覺得係啊，而家啲人睇 IG 係 feed 俾我睇咩就睇咩咁樣，係啊，係啊，係或者睇 thread 咁樣，連 like 都唔會 like 噶，都係睇完就算啦咁樣。係，因為嗰啲 content 實在太多啦。係啦，咁多人做係啊，相關嘅嘢，係但我覺得冇錯，你嗰個好靚喎，嗰個即係我覺得可以非常之有 potential 啊！你亦都有成功嘅例子，可以繼續去做多啲唔同嘅 collaboration。不過就係睇下有冇機會啦，係，係你有冇機會啦？好啊，冇，我覺得可以嘗試有做一啲漫畫仔啊嗰啲咯。係啊，漫畫就俾人講咗好耐，但係我都係啊，未畫咯。因為係啊，太多嘢，嗯，有時咧係太多嘢想做啊，跟住你就會覺得啊，不如停低落嚟睇下自己想做乜啦，跟住你就係都去咗做其啱，他嘢啦，已經。都啱，都啱。我覺得可以試下做下啲漫畫仔啦，而家 AI 嘅賦能啊嘛，你可以係係，係咯，揾你自己個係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嘅 Laura Training LORA 啊，你可以加嚟 explore。哦，LOL，好啊，係啊，你可以揾你自己，不過即係你即係 privacy 嘅問題，或者係啲版權問題，可以啊，思係版權，考下。係啊，呢要思考下。但係嗯你可以透過你廿張你畫嘅圖咧 feed 俾佢，跟住嗯每次 generate 出嚟嘅 character 咧就係你嗰個 character。嗯，係啦，咁就可以，不過又好似失去咗某啲意義嘅咁樣就係咯，係啦，咁你考慮下，不過可以。AI 上面可以幫到你去作古仔啊，我覺得係好好嘅。係啲 creative 嘢，即係啲古係啊，仔你唔使自己 start from scratch 咁樣諗就做。係啦，係啦，我覺得好好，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做多啲喎，真係哦，咁啊，繼續做多啲。我見到你有一個三格漫畫係聖誕節嘅咯，舊年聖誕節哦，嘅時候，係啊，所以舊年生日咧，好係啊，耐以前。跟住之後冇啦，成半年都冇嘢啦，開哦，始。同埋咧，即係啲 IG 咧，如果你覺得畫咁耐個 post，跟住冇乜人睇喎，跟住你就會好係，我都挫敗咁明，咯。我都明，但係我覺得嗰個心態就係你咪照出咯，哦，有係啊，係啊，係啊，你有冇人睇都控制唔到。都係，其實佢嗰個做法就係你 keep posting，keep posting，係冇錯，就我諗總會有啲回響嘅，係冇錯，其實已經即係有噶啦，跟住我係啊，中間斷咗，係啊，因為真係太多太多，人生活上嘅瑣碎事令到你斷咗，冇錯冇錯，即係你可以諗下，你冇呢個 Instagram，你都唔會有嗰啲咩餅鋪啊、係啊，T-shirt 啊嗰啲去揾你啦，呢個就係即係做 social media 嘅最大嘅得益啦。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portfolio，即係如果我去即係揾 freelance，其實啲客人都會見到係我啊，就係咁睇呢啲嘅啫靚嘅 p 跟住嘛，就即係會好相信我會做到佢哋想係啊。做嘅嘢咁樣。其實而家啲人都係睇呢啲嘅啫，係啊，即係 rather 你一個 CV 咁 send 個 email 佢睇 IG 就知啦，冇錯冇錯。係嘛？好啦，咁誒呢一個對你嚟講係重要嘅一個里程碑啦，我覺得呢個卡卡哇卡係 卡 Kawaii 係啦，卡哇度 scope 啦，呢兩係隻青蛙，咁嗯嗯嗯，仲有一個係放庫喎，我見到你有個 aqua 喎，哦嗰、個就真係即係比較 private 啲啦呢個咧，嗰陣時係誒。即係都係年輕嘅，再年輕啲嘅時候會比較迷茫啲，跟係住就不如畫啲，即係同埋嗰陣副嘢，時好中意夜晚咧，你夜深人靜一定哇好多思緒啊咁樣，跟住又跟住你就鋪黑色係嘅 係啊 screen 去 po IG 嗰度係嘛。係啊 po 係咯，畫啲比較深藍色嘅嘢，畫啲比較 emo 啲嘅嘢咁樣，跟住就嗯，係啊因為表達就係情緒，另一個 style 嚟嘅，係啊係咯，我見到係完全唔一樣，多啲真係。人啦，多啲人嘅樣嘅嘢啦，係，同埋即係我自己咧就畫啲好 Q 嘅 style 就在行啲嘅，即係你即係我喺 嗯 Poly 讀 media 嗰陣時咧，係好多好勁嘅同學仔畫啲人體比例咧好好噶，即係嗯畫動漫嗰啲係超級好，好似全班咧好似得我一個係畫啲好 Q 嘅嘢啊，咁嗯嗯，我就嗰陣時就真係好驚，
stand out 自己，即係揾唔到自己定位喺邊。所以你叫我即係嗰個 IG 都劈低咗好耐啦，就係因為我唔係好識嗰啲即係啲人體上面啲嘅，所以係啊，我就偏向另一個 IG 再畫啲好 Q 嘅風格咁樣。咁我真係期待呢個 Kawaii 咧，即係快啲多啲 update 啫喎。好好。係啊，即係我覺得唔好浪費。我見到你已經半而家老師上身，係嗌你做功課，係咯，好係啊，咯，有好多人都催我，係啊，唔好催我快啲 嘥啊！update。即係我覺得唔好嘥，即係好好既然你開始咗嘅嘢，唔好好嘥嘅，唔好停，好好。係唔好停。你要好多 collaboration 喎，呢度都多喎。嚟緊都有啲即係做緊嘅 work 嘅，係啊，係咯，之後都會再 update 喺個 IG 度，就係一仲有啲揮春嗰啲都有啊，之前係揮春係同係咯，屯門女青嗰邊合作，係咯，佢哋都好好咯，真係好 support 我哋，即係佢哋有個 program 就係嗰啲小題大做嘅手藝師計劃，跟住就俾一啲有 potential 嘅手藝師去做佢哋想做嘅嘢。咁嗰陣時就同佢哋合作咗一個木製，佢因為佢係啊係啊係啊，我哋中見到。心有 laser cut 機嘅，好犀利嘅，跟住嗯，就佢哋就 laser cut 同其他partner 就合作咗做一個揮春，同埋同我隻青蛙就合作咗做一個利是風同揮春咁樣。我真係覺得你嗰個 character 嗰啲顏色咧係好柔和喎，即係係啊，好 好舒服 passive，噶喎，望上去係係冇錯。係啊，好有潛力喎呢個。係係啊多謝你。係啊，係啊，快啲做多啲啊，好啊好啊，好靚喎我覺得。多謝你多謝係啊係啊，好啦，讚完你之後咧。你。想問下你咧，如果咧，譬如話啲，即係我呢個 podcast 都係講下點樣去揾自己人生嘅熱情所在啦。嗯嗯嗯。咁而家你有一個好明顯嘅啦，就係你係插畫師啦，你畫咗兩隻好得意嘅青蛙啦。咁而呢個兩個青蛙帶俾你好多歡樂啦、回憶啦，或者係一啲影響力啦，我話係，即係 at least 你都有做過好多唔同嘅 projects。嗯嗯嗯。咁有啲而家好多人都係好迷茫，尤其而家 AI 嘅世代咧，你見到新聞有好多工已經係冇咗啦，即係3年係嗰啲 entry level 嘅工冇咗65%。咁似乎人係越嚟越迷茫，亦都更加需要去揾自己中意做啲咩啦。我相信而家啲人係啊，因為難揾工嘛，係咪？咁啊，更加想知道，更加需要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咁你會點樣去建議或者俾一啲 tips 佢哋去要點樣揾到自己中意嘅嘢？要點樣揾到自己中意嘅嘢？係啊，我覺得個大前提係你要對自己誠實咯，即係唔好呃自己，即係你唔中意做嗰樣嘢就係唔中意做嗰樣嘢，咁你就唔好去做，唔好呃自己，唔好嘥時間喺自己啲唔中意做嘅嘢，咁就對自己中意做嘅嘢就勇往直前咯。同埋 AI 最取代唔到嘅一樣嘢就係即係一啲真實性嘅嘢咯，你真實冇錯，係咯，佢嗰啲嘢係取代唔到，就算佢即係 AI，其實你都係掉啲 prompt 俾佢，跟住俾佢即係 self learning，跟住先做到人哋想去做嘅嘢出嚟。所以佢係差唔多你原本即係個真實就係有瑕疵嘅嘢咯，就係唔完美嘅話，真實就係。太啱啦！真實就係有瑕疵同唔完美嘅嘢，正係由於呢啲有瑕疵同唔完美嘅嘢咧，先係 human traces 啊！我覺得即係人類活過嘅證據，嗰啲反而而家會越嚟越受重視。係冇錯。即係你可以睇到啲 AI 相太靚太真咧，你就會覺得一開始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哇好勁喎，慢慢你會覺得咦係啊咁假啦咁樣。係啊，冇錯。係啦，啲即係太完美咧係唔得㗎，太靚啦，我覺得太假太完美嗰啲都唔得㗎。太 AI 啦咁樣。係冇錯。係啦，咁今日咧好多謝 Joyce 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多謝到 Hello。係啦，係啦，咁我就會將阿 Joyce 啲 profile 擺上網啦，咁大家認識下佢嘅兩隻青蛙，
如果有啲咩想揾佢合作嘅話咧，就記住揾佢合作。係啦，我都想揾嘢揾佢合作。好啊，係啦，係啦，係啦。咁快啲揾我哋今日我合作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好啦，拜拜啦，各位，拜拜。再見。